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Ella1 師傅。今日咧，我要同你哋所講嘅 Ella1 要解個係一個愛情降喎。乜嘢叫做愛情降嘅問題呢？因為愛情降有好多種，總共有成200幾種，每一個人所得到嘅嘢都唔同嘅。所以今日 Ella1 要講俾你哋聽 ，Ella1 要解呢個愛情降。一般上嘅方面嚟講，大多數都係自己男人攞到嚟嘅，因為點解？人哋不惹你，你去惹人哋嘅問題，所以正要有呢個嘅問題一制。大家夫妻感情20-30年都係好好嘅，點解突然間嘅老公即係老婆會變成咁嘅樣嘅問題呢？佢所得到嘅係一個嘅愛情降喎。呢個愛情降要點樣解法呢？今日 Ella1 就介紹俾你哋所知道，得到咗呢個嘅降嘅問題。所以呢個嘅降嚟講，今日我會俾你哋知道呢個叫做愛情降。呢個降呢係好得人驚噶，會令到人哋嘅家庭破裂嘅問題。首先，愛情降嘅方面嚟講，一定要有呢個骨頭。呢個骷髏骨係一個小朋友個骷髏骨。呢個骷髏骨呢，你要記得係我經過嘅蠟嘅，有嘅蠟正可以做得到嘅。係講你冇呢個小朋友嘅骷髏骨，係冇可能做得到。仲愛呢個嘅骷髏骨，明白冇？愛去個人入邊睇到冇？愛去本身呢個骷髏骨呢，愛經過咗嘅蠟嘅，仲有愛兩個你喺呢個鴛鴦嘅合紅，呢個叫做和合，睇到冇？呢個嘅和合一定要整到嘅，達到一定要呢個落蟹嚟整嘅，咁嘅樣正可以整真佢哋嘅夫妻和合一齊。因為呢一樣嘢係好硬淨嘅問題，一定要用到乜嘢嘢呢？係喺我哋馬來西亞嘅好流行嘅，叫做月間破藥。呢個月間破藥嚟講，愛佢嘅骨叫做過生織，佢嘅骨刺呢係好硬嘅。點解愛揾呢條魚嘅問題呢？因為呢條魚我哋可以幫佢攞佢身上嘅嘢出嚟。佢身上會流一種嘢出嚟嘅，所以嚟講就愛用到呢個月間破藥同埋一種嘅田雞。呢個係個田雞，睇到冇？呢個田雞無冤無仇不離對頭嘅，記得呢個田雞，因為點解？因為過生織係好硬頸嘅，對方嘅人整佢嘅輪一切都好硬頸嘅。我就愛俾呢個無冤無仇不離對頭呢一樣嘢嘅方面本身，我擠落呢個過生織，睇到冇？佢嘅田雞見到呢個嘅過生織，大家都係眼對眼啊，睇到冇？呢個係事實真嘅嘢嚟嘅，大家嘅眼都會睇住啊。跟住我做好咗嘅時候啦，我就去放落一個好海嘅地方，唔好嘅嘢帶住所走嘅。而家陣呢，我就打開呢個啦，呢個啦，因為佢係好硬淨，仲達到會割手噶，所以呢個過生織呢，亦都我哋嘅國家嘅人啊，好多人都有養嘅。點解我問佢要養啊？呢個係辟邪解降噶，好多外戚人屋企都有養啊呢樣。你 cameraman 前啲嚟影，前啲，睇到冇？無冤無仇不離對頭，再攞過嚟。呢個嘅田雞首先嘅時候一定要擠落無冤無仇不離對頭，降中方向，消災解難，解災解難，口對口中不離對頭一切，又急又雨中方向，天日光中白日嚟啊嚟啊！所以要做一個嘅嘢唔係咁簡單解，亦都好辛苦解。我今日淨係影些少嘅嘢俾你哋所知道。呢個一個叫做解降，總係我要幫佢做到成功為止，唔好破壞人哋嘅家庭。睇到冇 ？cameraman 前啲嚟，魚、過生織同埋呢個田雞要攬埋一齊，綁埋一齊去。呢個線
綁埋一齊，慢慢。正可以做到乜嘢呀？好彩入邊有嘢嘅，睇到冇？聽啲入邊有嘢嘅，就係呢個吉同呢個過生積嘅油嚟嘅。呢個嘅油係好嚴重，唔可以俾人哋其他人。邊個做嘅，邊個要解嘅，就係嗰個人用嘅，唔可以交俾第二個人嘅手。而家就咧 Ella 咧就已經做好咗出嚟咗噶啦，所以我今日起咗呢個嘅壇嘅方面嚟講，我俾你哋所知道，記得啊！呢個椰子我哋做咩㗎？做一種嘅甜甜蜜蜜嘅椰子，做咗嘅時候一定要俾佢哋食，唔係食腐啊，又唔係其他，俾張符人哋食啦。你要記得，未必個個人嘅信仰幫你把張符啦，俾佢食到水黑黑。No， 點解 Ella 要坐喺呢個樹嘅呢度啊？Ella 都驚噶嘛，一定要葉遮陰啊嘛，明白冇？所以我哋要幫我哋解嘢，乜嘢嘢都好，一定我有個樹架喺呢度頂住。你先去保護到你自己，你先可以幫得到人。你保護唔到，你就幫唔到人。仲答到睇到冇？呢啲咧係叫做咩啊？甜甜蜜蜜，做完咗啦，老公一份，老婆一份，好多種嘅。呢個椰子就攞嚟做成咗啦，入咗經文啦，入咗嘢落去咗啦，就俾佢哋食啦。一定要佢哋甜甜蜜蜜，明白冇？係咁嘅樣。有乜嘢疑問冇？你哋可以問我嘅嘢。我請問你做呢個樣嘢食咗有冇問題嘅？對身體或者咩？呢樣嘢食咗身體有冇問題嘅？一啲問題都冇，一樣係個茶果嚟嘅。不過我落咗咒語喺入邊嚟咗嘅，俾兩公婆食到甜甜蜜蜜，老公亦都一生一世愛老婆，老婆一生一世都愛老公，永遠唔會再出去搞三搞四啦。所以呢粒椰子你冇睇小佢啊，係好嚴重嘅，就係咁嘅原因。食咗嘅嘢嘅情況，無論你男仔即係女仔，我就會教你點樣用呢支油啦。因為呢個油唔方便露出嚟俾大眾嘅人睇，因為呢個係私人嘅秘密嘅嘢。我係講到呢度啫。而家陣咧，我就嘅法事已經做好咗啦，做好咗嘅呢個過生積同埋呢個田雞，大家無冤無仇，不離對頭，希望和和氣氣一切啊！田雞有各施各法各路，魚有天路，水有水路之中方。不過我哋去放之前，一定要見到有一條蛇，無論四腳蛇又好，乜嘢蛇都好，一定要喺水邊左右啦。所以咁嘅樣正會成功一齊。你睇到我呢個影片，你認為啱嘅，你就 share and like 俾你嘅朋友所知，全國嘅弟子都會睇到我 Ella One 今日做呢場法事係幫人哋解愛嘅降嘅問題啦。OK， 解啊！今日而家陣咧，我就去放啦，睇到冇？天無忌，日無忌，四海為家，田雞東南西北所行啊，有各施各法，各施各路。椰子同埋嘅清靈要嚟做咩？到嘅時候，椰子同埋嘅清靈，你做嘅嘢嘅方面本身一定唔可以喺我哋嘅南洋，即係馬來西亞呢度嚟呢，做開呢場法事嘅方面，明白冇？逢係有椰子嘅嘢，7日入邊你唔可以食，清靈水唔可以飲，亦都係7日嘅。呢個清靈我哋落咗法嘅，就唔做得再俾人哋食嘅問題。
要幫我哋消災解難嘅呢個清領咧，一樣要掉咗去喺嘅河邊嗰度去，俾嘅蛇，俾嘅四腳蛇又好，乜嘢蛇都好，一定要帶住咗唔好嘅嘢長河流咗去啦。椰子要嚟做咩啊？椰子亦都係一樣要掉出去嘅，唔可以攞嚟再食嘅，明白冇？呢個嘅椰子嚇，無論佢飆到邊度就係邊頭啦。